得住我哋，係咪啊？夠鐘啦，咁我哋繼續人民的2萬歲！咁樣咧，而家咧係繼續人民的2萬歲！咁樣咧就我就做一個舉出啦。人民的2萬歲！我哋喺呢一度每一個人都係用咗我哋嘅自己身體同埋精神走咗出嚟，為香港嘅未來出一分力。而曾蔭權、鄧宇華呢個政府，佢唔配有咁樣嘅人民啊！九龍財，曾蔭權。我係要求赤字嘅預算嘅方法，即係起碼呢個工程好清楚係赤字嘅。譬如話嗰年係要用200億，就200億赤字。咁陳家強嘅答法咧就係話佢公共財政嗰度預咗㗎啦。當然你會預咗，但係你如果再堅持翻係一個所謂平衡預算咧，咁你只有2個方法嘅啫。一個方法就係、如果嗰年收入唔掂，嘅話咧，一個方法就係加稅，一個方法就係減開支。當然，如果你嗰年收入突然間多好多嘅，賣地賣得好好嘅，咁可能冇嗰個壓力喺度。但係某個程度，你而家唔知道將來點㗎嘛？只不過我希望你承諾一樣嘢，就係你成個高鐵呢個天價嘅669億，如果咁不幸通過咗，唔會影響到政府嘅其他公共開支，影響到其他民生嘅問題。我就希望承諾呢樣嘢，但係你頭先嘅答法呢，其實某個程度你嘅講法等於呢就係冇承諾，等於呢就係到時呢係一樣要平衡預算嘅話呢，一樣係會加稅或者係減開支嘅啫。你可唔可以講清楚啲你嘅承諾？局長，陳家強局長。主席，我諗喺一個編製個財政預算嘅時候咧，好難就話咧，為住某一個項目咧，我哋要編製一個赤字嘅預算，呢個唔係咁做嘅。整體個預算我一定睇翻整體嗰個即係開支同埋嗰個即係收入啦。咁當然我哋係因應住其實政府有好多嘅工程係會開展，其實睇翻我哋過去嗰2-3年喺工程方面嗰投放咧係遠遠比之前嗰好多年係多嘅，咁而咧亦都唔會因為咁嘅情況咧係令到咧政府喺其他項目嘅投放咧係因而減少嘅。咁呢個我過去係咁樣，咁所以我正話意思嘅話咧，其實喺我哋即係嚟緊嘅中期嗰個即係預算案嗰個預測嗰度咧，其實喺翻舊年預算案裏邊咧，我哋已經係預咗咧喺嗰個工程方面係會增加嘅。呢個我意思。唔係，但係主席就係其實我過去你話根本都係喺個預算案裏面有工程啦，但係你都要承認一個事實，就係過去曾經最低潮嘅時候係得300億到1年嚇，咁而家咧就可能我唔知去到你等間可以講幾多億啦，我估計就600-700億，甚至再多啲嘅。咁你變成個情況係好唔同喎，即時個財政個開支係多咗好多，咁你點可能即係唔會收縮咗其他嘅開支咧？涂謹申議員，跟住係陳偉業議員。主席，我都係問翻頭先嗰度咧，嗰個4000萬嗰度，喺嗰個第7段啊，我唔需要引述啦，嗬。唔使啦，大家知㗎啦。咁啊，我想問政府就係嗱，你而家因為呢度咧第7段第1項咧就係重建時可能減少可見樓面積的補償，咁佢由2個數乘翻上嚟嘅，一個咧就係減少嘅可見樓面面積，然後乘咧就係嗰個樓宇嘅樓價樓面地價。嗱，好老實啦，你而家講緊幾千個單位，你4000萬，我當你啊，即係我唔好講君匯港隔離嗰啲咩8000蚊尺、1萬蚊尺，唔好當嗰啲啦嚇。OK， 我就當講到4000蚊尺啦嚇。OK， 即係大概最啲樓。咁你即係其實咧就係4000萬，即係1萬尺。咁但係你嗰度嗰幾千個單位，你係咪好過分咧？即係咁樣嘅估計係咪非常之低估咗呢一個所謂減少咗嘅樓面面積咧？同埋我想問你因為係2個數乘埋啦，呢4000萬係幾多面積乘幾多錢一尺咧？係咪副秘書長答？副秘書長，請你哋個個帶住個咪啦。多謝主席。呢一度咧就係我要再強調一點咧，係一個粗略嘅估算。嗰個預算同埋實際嗰個即係申索嘅時候嗰個數字咧，
係會有唔同嘅，亦都係即係有可能嘅事情。咁所以如果係嗰個預算唔夠嘅時候咧，當然我哋係會循嗰個即係資源分配啊，同埋嗰個撥款申請嘅程序咧，去呢個申請更加多嘅。我唔係講夠唔夠，係啦，我係講緊呢兩個數係幾多？你答我唔答我，因為唔係啊，所以我再排隊咋，係咪先？你聽阿陶議員講清楚啲啊！嗰個樓面價嗰個地價咧，就係即係而家我哋嘅粗略估算，呢個亦都係一個敏感嘅資料。如果我哋喺呢度講咗話，我哋覺得嗰度每一個單位每一尺係幾多錢的話咧，係一個即係對嗰個即係物業嗰個權益，對個業主嘅權益係會有所影響。第一件事就請大家熄咗個電話嚇，你嗰個咪近住嗰度咧就干擾住我哋聽都聽得好辛苦㗎。主席對唔得，主席唔係我喎，可能因為你或者係啊。任何人我就一定唔係因為 online 先會咁樣。我知，繼續講啦，副秘書長。我要再強調一點嘅時候，嗰個樓宇嘅估計地面樓價係我哋本身嗰個而一個估計，係一個粗略嘅估計。如果係喺度披露的話咧，頭先講咗係對嗰個物業嘅價格係對業主本身嘅權益係會有所影響。但係個問題因為而家炒啲所以我你就要一啲錢咧，就好難一個合理嘅估計啊嘛，一個合理 reasonable 嘅估計啊嘛。咁但係如果你呢個兩個數都冇辦法能夠說服我哋嘅話，俾個break down 嗰個原始嘅資料，咁我點解可以咧？點解我都所以咁我就話，如果咁我估40億，咁你係咪應該估住40億咧？阿局長，呢一個只係一個預留，因為唔會同一時候發生嘅。我哋當年咧，如果邊一年有嗰個建議嚟到申索咧，我哋當年自然就會處理咧。你呢個成個高鐵一定要穿過大角咀嘅必然產生嘅費用啊嘛，我哋係財委會講錢啊嘛，我都同你量化講錢，我唔係講話將來幾時俾，但係起碼你話俾我聽，我知道香港人知道，如果我經過大角咀底咧，我就會要預留呢個，就唔係1.94億，可能係40億、400億，我唔知道啊嘛。局長，主席呢一個真係要睇當時佢嗰個重建嘅情況啊嘛，因為不如你唔死啦。其實呢一個係以往我哋嘅做法，係香港島線咧都應議員亦都係要求咧，我哋係俾咗呢一個唔係撥款嘅一部分，因為呢個係粗略估計，要到當年發生嘅當年處理，我哋一定要負上法律責任嘅。呢個係影響議員贊成與反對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成本嚟㗎嘛。係咪葉議員？跟住係何秀蘭議員。冇啊，主席，即係我係用翻90年代審議基建嗰個態度去處理啲問題。咁但係好可惜同埋好遺憾，有好多議員同埋政黨咧放棄咗當年咁謹慎嘅態度。當年跟夏佳理何成添議員同埋已故嘅黃炳華議員咧，都用咁嘅態度處理。其中當年呢一個好重要嘅咧，就係處理嗰個嘅即係好多合約有關嘅問題。但係其後咧，呢一個嘅機場嘅工程咧，基於好多嗰個嘅設計嘅其後更改咧，導致到好多嘅申索咧，最後係數以10億計。咁就逢親啲大型基建咧，最快最驚嘅咧，就係即係用一個嘅特殊嘅速度去處理。現時呢一個嘅高鐵咧，係用特殊速度去處理，包括喺財政審批方面、監管方面、設計方面。咁你一涉及到任何嘅更改咧，嗰個嘅索償金額咧係數以10億計嘅。希望局長可以即係俾啲資料我哋喺現時發展到今日嘅階段。究竟整個高鐵有幾多嘅工程合約已經招咗標嘅？因為琴日地鐵、港鐵嗰個答覆咧，即係引起好多嘅驚恐有啲嘢澄清咗啦。再分一階段有幾多個合約，同埋涉及到幾多個合約嘅金額已經招咗標，一通過咗就會簽約嘅。同埋喺呢啲即係過以億計嘅合約裏面，有乜嘢嘅預防機制係確保嗰個嘅即係設計方面咧，唔會出現一啲可能將來又要更改，一更改方面咧，導致數以10億計嘅索償咧？局長邊位答啊？主席或者我答一答先咧，就係喺嗰個招標嘅時候咧，其實係我哋累積咗係好多嘅經驗，啲路政署咧係睇得好緊，係關於嗰個標書裏面嗰個無論係嗰個條款，或者係而家嗰個合理估算，好似我哋講，我哋都係好均真咁，我哋而家估嗰個升幅咧，我哋係通脹係當42%。當然啦，如果招標之後1分1毫慳翻，一定會翻去庫房嘅。
咁至於頭先議員講話究竟我哋而家招標去到咩階段？我想重申下，我哋呢個標只係招咗，亦都係跟翻程序，係從來係未有撥款之